嗱啲又係要佢教學嘅時間啦。咁以往咧，阿唐都面對好多挫敗，最驚就係冇錢啦，跟住唔夠錢交租啦，冇咗份工啦，各樣嘢。咁自從阿唐開咗竅之後，明白嚟嗰陣時剪完臍帶就乜柒都冇，即係每個人一樣噶啦。特朗普都係咁噶嘛。咁死嗰陣時又係你點樣風光大葬，嗰條屍都係乜柒都冇噶啦。你擺乜嘢兵馬俑都冇嘅。咁後來發覺咧，原來即係講心明如鏡啊！我哋好似部塊鏡咁樣，照完乜嘢，照完狗屎又唔會臭，照完美食又唔會香咗，又唔會話特別好食咗。我話照你又唔會肥，照我又唔會瘦。咁跟住仲有嗰塊鏡係污糟咗啊，洗一洗佢咁啊，都係不舊不整噶啦，又唔會污糟，佢又唔會乾淨咗嘅。總之鏡就係鏡，係嘛？咁仲有佢不增不減噶嘛，塊鏡就唔會變大變細，唔會變長方形、橢圓形啊嘛。我哋嘅靈魂都係咁噶。我哋原本大家咧都有一個非常之善良嘅心啦，同埋一顆好清明、好恬靜嘅心靈，好善嘅。但係因為咧落到塵世間污染啊，如果俾我哋做咗高官，喂阿啲啊，你認為咁樣貪得夠唔夠？梗係唔夠啦！屌你10億嗰條撚屌，仲撚細過我哋個官都100億啦。咁我哋都要1000億啊，係嘛？我哋省噶咯喎，佢縣鎮都100億啦，係嘛？我哋咪1000億啊。咁我哋受到啲誘惑咧，會變啦。咁我哋污染咗啦，但係我哋最後就要洗翻白佢，要變到一塵不染，要變得好乾淨，要變得唔好受任何嘢嘅誘惑，我哋先至叫做翻一個 pure spirit，一個純潔嘅靈魂。